11點啊，係開11點啊，12點先有得食啊！我哋嚟咗荃灣西，喺 D 出口出。D 出口有 lift 上地面，向右直行，喺 C1 入口返入去地鐵站，再喺 C2 上商場。入到商場向前行，搭 lift 上2樓，就嚟到今日食壽司放題嘅先選壽司。聽講就每一區，聽講佢就係得8台係做飲食嘅啫。咁所以我哋今日一早嚟到啦，而家嘅時間都係9點幾啫。去完廁所返嚟已經有客人等開鋪。Google 嘅營業時間係寫10點，但等到10點3都未開鋪，到10點半都未開鋪。有客人問職員，原來11點鐘先開鋪。Google 個營業時間又錯啦，等到11點終於開鋪啦。我哋就自助餐12點開始嘅。係啊，咁而家可以俾電飛嚟嘅，咁我哋會大概3個字入4張位咁樣，4張咁咯。咁我哋派電飛俾你哋，佢哋之後大概幾點鐘會翻嚟？2位。2位。咁你哋係12點鐘飛嚇？好啊，當而家嚟。我哋就攞咗12點鐘嘅飛，佢原來係開11點，12點鐘先至開始自助餐。我哋以2位2號飛啊，一陣間轉頭返嚟。師傅開緊魚啦，哇，都好冰喎，都幾靚嘅，睇落幾粉紅。主打係要食呢個馬粉海膽。82分鐘放題，每日係有限額嘅，行一行Donkey先。大拖羅壽司199啊，師傅推介刺身吞拿魚大拖羅壽司。189。我哋選用成條吞拿魚，擁有最多脂肪嘅部位。跟個牌行返去等開餐。佢可以放咗呢啲㗎係嘛？得。冇上車嗰啲㗎。好。你坐低人行先嚇。好。好啊，唔該你。坐邊邊？冇所謂啊。你可以擺喺側邊嚇。好啊，唔該。好啦，未夠12點鐘，而家係11點56分，我哋就坐低咗啦。佢啲滑沙比咧，同埋呢個豉油咧係獨立包裝嘅。嘢食係用 QR code 落單，刺身有大拖、中拖，單號就冇啦。壽司款式都唔少。有唔同款式嘅軍艦，海膽係必食之選，仲有少量嘅炸物，仲有烏冬同味噌湯，茶碗蒸就需要另計。汽水就免費，酒類就另計。嚟咗個刺身啦，都好大碟咧。呢個拖羅都幾肥美啊！呢個大拖羅，呢個中拖羅，
OK 啊，三文魚都唔錯啊，三文魚。但係拖羅有啲筋，油花就唔太多。呢個刺身啦，呢個係帶子啦，呢個赤蝦啦，油甘魚，試下先。帶子好鮮甜，好厚身，赤蝦同埋油甘魚都 OK。呢個蟹肉軍艦，叫咗幾款壽司同軍艦都唔錯。咁個張唔到，海膽都話冇晒住，要等喎。未有海膽，唯有食住刺身先啦。吞拿魚赤身都幾濃味，赤蝦都幾新鮮爽口，都唔錯嘅。池魚好厚，唔腥，幾鮮味。呢個炸薯餅就一般，啲餡料太水，味道好淡。炸雞唔錯，啱啱炸起幾夠熱。雞肉唔會太鹹，又唔會太油。蟹棒天婦羅麻麻地啊，好似冇咗塊紫菜。終於有海膽啦！放題就主要食呢一個馬糞海膽，外形幾靚仔。海膽係一片片，唔係一劈劈嘅，味道好鮮甜，係有少少甘，都唔錯。呢個就真係好靚啦！呢個啲油花幾平均，一食落去成口油，都幾膩。又叫咗帆立貝同埋油甘魚，油甘魚都係好肥，食到成口油。三文魚只係醬油漬嘅，太鹹啦。海膽好快又抽起嘅，要成日 check 住。一發現有嘅就要落多幾件。最後食埋個豆腐雪糕，但雲呢拿雪糕就冇送嚟。落單時間係90分鐘，最後10分鐘會有提示，提食82分鐘。我哋有 cut 單嘅情況，要減少份量啦，有啲冇嚟啦，仲有啲唔係我哋叫嘅嘢都送咗嚟。最離譜係嚟咗16件唔係我哋叫嘅壽司。真係俾佢嚇死，職員話送錯咗，浪費食物係要罰錢。食飽飽啦，咁啊我哋就食咗616蚊，再加1。整體上都唔錯，海膽軍艦一開始嗰時就要落多啲啦，收咗一定份量嘅單佢就會抽起，差啲以為冇得食。拖羅用軍艦都唔錯，三文魚子就太鹹啦。其他壽司就普普通通都 OK 啦，但係拖羅就唔係次次都咁肥美，但都算 OK。其他刺身都算新鮮，300零蚊值唔值就自己決定。以上係今次個人口味嘅感覺，質素唔一定次次一樣，希望俾大家一個少少參考。呢條片到呢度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其他嘢食，拜拜。